迎嚟到高高 Yan 呢個 channel。今朝早執埋行李，行出嚟函館車站，又要準備去第二個地方啦。搭車之前都係咁意食咗個早餐，跟住落嚟要去嘅目的地係札幌，我就選擇咗搭高速巴士，車程差唔多要5個鐘頭，而相隔個半鐘左右，巴士都會停一停休息站，俾大家落車鬆一鬆，而車上邊亦都有洗手間，所以搭咁長途嘅車都唔使擔心。終於嚟到札幌，我哋先去酒店放低行李。放低咗行李，我哋就出發去草岩山，車程大概係15分鐘左右。喺纜車入口站落咗車之後，我哋仲要去搭接駁巴士。巴士係免費嘅，車程亦都只係幾分鐘。如果你唔想等車嘅話，亦都可以選擇行路去嘅，路程都係10分鐘左右，但係要行上斜路就會辛苦啲啦。
然草岩山嘅夜景都係好靚，但係個人就覺得相比喺函館山嘅夜景，就好似差咗少少啦。Komida 咖啡店早餐就試得多啦，未試過夜晚嚟。可能係連日嚟舟車勞頓嘅關係，好唔覺意咁一瞓就瞓到下晝2點鐘。本來 plan 好要去嘅小樽運河同埋天狗山又放咗飛機啦。如果去睇埋天狗山嘅夜景，喺今次嘅旅程，北海道嘅3大夜景我哋就可以睇晒啦。依家就唯有等下次嚟嘅時候補返咯。既然冇去到小樽，我哋就喺札幌車站附近周圍行下。喺 food court 度食完晚餐，再行一陣就返酒店。咁今日就到呢度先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